卓生啊，今日同我哋介紹邊啲電子產品啊？ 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介紹幾樣嘢咯。首先啦，介紹而家新款嘅行車記錄儀咯，同埋而家最近出咗嚟嘅 DLP 嘅投影機咯。而家呢啲都係高端嘅投影機 DLP 嘅。李小姐，呢台好似係翻譯機嚟嘅喎。係啊，呢隻係翻譯機咧，但係呢隻咧好多特別嘅功能。呢隻機咧就有線上咧，有離線咧，同聲傳譯咧，呢啲全部都有㗎啦。但係佢有個好特色咧，就係可以掃描翻譯，可以掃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Pan 啊。而家喺深圳華強北啊。我老友啊李小姐話俾我聽咧，今日佢翻咗啲電子嘅新產品，咁我過嚟去介紹俾大家睇下啊。華強北地鐵站 E2 出口，順住呢個方向一直向前行。呢度有個中國移動。賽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，咁啊右手邊呢條通道行入去，一直向前行。去到呢一度A06檔 E 路航。而家今日介紹嘅係行車記錄儀係嘛？係啊，而家呢隻新款嘅行車記錄儀係行緊 4K 嘅啦，而家清晰度係非常之高嘅啦，你哋睇過嚟咯。咁佢有前後有得錄影咯，你係可以轉翻前邊或者轉翻後邊都得，可以一齊顯示。咁我哋而家係介紹係獨立嘅一個功能咧，都係有個卡玻璃功能。咁呢個卡玻璃功能平時咧，你手機需要導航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將你手機地圖射到呢個顯示屏度噶啦。咁我哋而家顯示下俾大家睇咯，操作都係好簡單嘅。咁我而家用緊係蘋果手機咯，梗係安卓手機一樣有得呢個功能嘅。咁我而家打開咗 AirPlay 功能啦。咁我哋依家手機打開 WiFi，連咗呢部機嘅熱點。咁連咗之後咧，你打開嗰個同屏景就得㗎啦。連咗，咁而家連咗之後咧，將呢個熱點連咗。咁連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手機嘅點操作咧，顯示屏就點操作到嘅啦。咁好似我哋而家要打開地圖咯。咁將地圖咧，就同你手機地圖一樣嘅啦。係喎，同步到咯。同步到。咁即係可以通過呢個行車記錄儀睇翻個地圖。係啦，咁你平時咧就照住呢隻導航行緊就得嘅啦，唔使用緊你手機啦。係啊。就非常之實用咯。係通過 WiFi 手機連上去嘅。係佢啲即係經過熱點連咗就得㗎啦，就唔需要，就好似啱先我哋操作緊嘅打開呢隻同屏影像，咁就可以影到㗎啦。同步咗，通過熱點。係。
咁平時咧都有呢啲車機咧都有其他用途嘅咧，都好多咯，都係行車記錄儀普通嘅用途，佢都係一樣有得用咯。梗係呢啲係全屏嘅十寸屏嘅，梗係都有好多其他款式嘅選擇咯。呢啲中意大隻嘅咧、細隻嘅都有。而家呢啲最新款嘅都呢隻咧係4G 嘅，4G，即係有插埋 SIM 卡咯，有得定位咯。佢都一樣有得前後錄到嘅。呢啲細個都好方便咯，然之後一黐一黏都得㗎啦。又唔阻定，好方便。係啊，好細個。我而家試埋呢啲都可以一齊睇下啦。啲個頭細咧，入邊都有顯示屏，佢一樣有得俾你轉換前邊啊，或者後邊啊。前後。係啊，或者連埋手機睇又得。都有得選擇。好細個。係啊，好細個。咁呢啲價錢都係好平，好似啱先我哋而家有卡玻璃功能嘅呢隻行車記錄儀咧，我哋先至捉緊368蚊。368。呢個係粉絲價嚟㗎啦。係啊，都係照住粉絲價俾到大家。咁呢種咧係更加平嘅，260蚊咋。260蚊。係啊。得啦，記錄儀有多種多用，大家都有好多選擇嘅。梗係你有需要到用到3個鏡頭，有影到車入邊嘅呢啲都係有嘅，即係呢前邊後邊，而且呢啲係都有4K 嘅畫質，非常之高清。3個鏡頭嘅呢個係。3個鏡頭，呢啲車入邊都影得到嘅。係。大家有多種選擇都可以過嚟一齊睇，我哋一齊睇啦。係喎，而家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卓生個鋪頭咧就有好多層行車記錄儀，有平有貴。咁啊，卓生呢度咧有好多款係運動相機嘅。咁而家呢一度咧就有一隻4K、一隻5K 嘅，而家最新款嘅運動相機。呢啲已經有 6K 嘅運動相機嘅啦。6K 去到，而且係有得防水嘅。8級防水。30米嘅防水。30米防水，佢係裸機防水定係？冇，佢都有個防水殼。呢啲係有個係。而且係呢隻係金屬殼㗎啦。佢可唔可以攞機防水㗎？呢隻？呢隻唔得，佢要加埋防水殼先得。加埋防水殼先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攞機防水嘅，都有好多選擇嘅。我哋呢邊都有太專業嘅啊嘛，好似影食360啊，我哋都有做緊嘅。影食360嘅攞機防水。係啊。咁呢啲佢都係用緊索尼嘅，而且夜視效果係超級靚嘅呢隻。係嘛？用緊索尼嘅鏡頭，佢個感光非常之靚。咁都係有得 touch 嘅，呢啲攝像都有得4K 嘅60幀咯，同埋而家係最高清嘅有得6K 嘅30幀。咁我哋依家將燈熄埋咧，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啲夜視效果咯。好啊。大概貴啲。底下呢係冇光嘅，但係你一樣係有影到，係喎，好靚嘅。係喎，啲夜視效果唔錯喎。佢而家嗰啲下邊嗰度咧係完全黑掹掹嘅。呢啲運動相機可以做到呢啲質素係好少㗎啦。係嘅。
外觀都好靚，佢都有兩個屏顯示到嘅。可以下潛到幾多米啊？佢多呢個防水殼之後咧，有30米嘅防水。30米防水，潛水都得啦，出邊。係啊，而家運動相機有好多種咯，有4、5、6K 啊、5K 啊，同埋中意細個咧，到而家呢啲都好多選擇咯。呢隻就冇指相機嘅。係啊，中意冇指相機嘅都有幾隻有得選擇咯。呢隻冇指相機係4K 㗎。有4K 嘅係呢隻，同埋呢隻係2.7K。2.7K。咁佢係掛咗喺身度㗎。係啊，冇錯，佢有入邊有配埋嗰個級可以掛喺身度一齊影嘅。佢有配埋係吸到嘅呢啲嘢，好方便。係吸到嘅。佢掛喺身度。呢幾隻都有嘅，都有得掛嘅。夾唔夾到包包啊？夾嘅呢隻有得夾咯，呢隻。呢隻有得夾到包包。係啦，佢有配埋嘅，佢有一隻夾得到嘅。咁啊，卓山呢度啲運動相機有好多選擇啊，5K、6K、30米防水、冇指，咁啊適合唔同嘅拍攝環境，咁同埋唔同嘅拍攝場景啊，咁啊任君選擇。咁啊而家啲運動相機嘅話，就國產嘅話已經係日新月異，好靚。我卓山呢度咧，仲有一款手提式嘅比較傳統啲嘅5K 嘅攝錄機啊，個牌子係歐達，幾錢啊？你知唔知？啊，舊緊特價咧，900零蚊咋？哦5K 喎。5K 900零蚊啊？係啊係啊。 900幾啊睇下大家品市價計950咯。 ？950，哇抵玩喎，唔錯喎呢台嘢。係可以送埋呢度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嗰個罩嚟嘅，個罩嚟嘅。同埋呢度可以補光燈。啊，補光燈，咁啊真係抵玩啊！所以而家幫我哋介紹嗰啲款係投影機㗎嘛？係啊，呢隻而家係呢兩隻而家都係最新款嘅，但係呢隻咧而家係 DLP 嘅 DLP 投影機咧入邊係最高級嘅一隻嘅啦。你同大家睇過嚟呢隻，我哋而家開箱俾大家睇。佢呢隻一樣有得充鋰電咯，有充電咯。一啲即個頭大啲，但係啲影出嚟效果係超級靚。我哋俾大家試下。好啊。咁咧，我哋而家係開住燈嘅。我哋而家呢啲細嘅房間咧，有咁多粒燈，一樣有得睇到效果嘅，而且都一樣有係全自動嘅。你正頭啊、側頭都 OK 嘅。我哋而家熄埋燈俾大家睇下，呢啲效果係更加靚嘅啦。咪揸住啊！好清啊！係啊，我哋而家可以批個片俾大家睇下咯。好啊！但係我哋係正頭，而家係側頭咯，正頭咯。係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自動糾正嘅。可唔可以固定嘅架落去，可能會比較好睇啲？係啊，我而家批個片咯。色彩啊，嗰啲光度啊，都非常之靚㗎啦。係啊。而家批翻個動態嘅啦。而且你放緊3D電影都一樣得嘅。
係啊，正頭啊、斜頭、斜住側頭又得嘅，嗰啲都全部都有得自動嘅。你呢啲放大啲咧，佢一樣有得非常之好嘅效果。好清。OK。投影機咧，佢本身都係有盒仔嘅功能嘅。咁你平時係睇 YouTube 啊、Netflix 啊呢啲，佢都有咯。或者你去睇嗰啲電影之類嘅 Apps 咧，都可以裝翻入去嘅啫。呢隻都屬於國際版嘅，透明度高。而家呢隻非常之靚啦，嗰啲效果。係唔錯呢個效果。而且佢嘅電池又襟用喎，基本上有3個鐘頭嘅睇一部戲係絕對冇問題嘅。續航3個鐘。阿生呢台機賣幾錢啊？係呢隻機俾到大家粉絲價咧2100蚊。2100蚊。照住官方價錢咧係2699嘅。哦。官方價2699。係啊，呢隻都係 DLP 美國嘅德州儀器嘅。好似阿卓生仲有呢台介紹俾我哋㗎，係嘛？係啊，呢隻機佢都係一樣，嗰個難度係差唔多嘅，差唔多一樣嘅，都係超高清嘅。超高清。DLP 而家呢兩隻咧都係而家市面最新嘅兩部機㗎啦。最新嘅。大家中意咧可以過嚟試下咯。好啊好啊。睇唔過。如果網友過嚟嘅話，就揾阿卓生去試下呢兩台機啦。咁呢隻係賣幾錢㗎？呢隻係多100蚊。而家2200蚊咯。2200蚊。我而家就試一試呢台投影儀嗰個效果。而家咧就係着緊燈嘅，咁啊都幾清晰一下。我都熄埋燈俾你睇。熄埋燈睇睇，唔錯喎效果，高清啊！咁我播啲電影過嚟睇下。2200蚊啊呢台。佢呢隻一樣係國際版嘅，喺 YouTube 啊、Netflix 呢啲都有得睇，有可以手機投屏。手機投屏國際版。效果都幾好啊！唔使開聲嘅，唔使開聲嘅。佢呢邊嘅聲音冇聲音嘅。效果唔錯啊！佢呢啲又係充電㗎嘛？係都係充電嘅。充幾耐到啊？佢呢隻可以插埋電，充好電之後咧，有3個零鐘頭。3個零鐘頭。側頭啊，即係斜側頭都 OK 嘅呢啲。
李小姐呢台好似係翻譯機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只係翻譯機咧，但係呢只咧好多特別嘅功能。呢只機咧就有線上咧，有離線咧，同聲傳譯咧，呢啲全部都有㗎啦。但係佢有個好特色咧，就係可以掃描翻譯，可以掃詩本，即刻掃即刻出嚟。同埋第二個特色咧，就係呢個有方言。你睇睇，東北話、四川話呢啲國內嘅方言全部都有，適合所有啲大灣區啲朋友全部可以用到。好多方言啊！係啊，首本咧就係翻譯帶埋掃描。第三個特色咧，佢有兩個 AI， 一個係 DeepSeek， 其他機都未有嘅。同埋啲普通功能咧，都基本上就差唔多，平時可以聽歌啦，睇啲短片咧都冇問題。因為呢度可以加內存卡，可以增加內存。增加到幾大啊？可以。係啊，128都冇問題㗎啦，夠用㗎啦。呢個咧就翻譯機最好嘅選擇。一機兩用，同埋咧佢仲有送啲嘢，你睇下膠套有繩掛繩都有，非常之方便，有薄衫。你睇下，又唔會話覺得好隆重。我哋最緊要咧出去旅遊都要方便，旅遊翻嚟可以當佢60機。翻譯機目前係最新款。而且多咗個 DeepSeek 功能。係啦，同埋有掃描。有掃描。有翻譯。係呢個翻譯機最好嘅特色。市場上首款啊，未有嘅。大家快啲過嚟綠燈啊！好啊。咁啊，有咩唔明嘅話就問下李小姐。今日好多謝阿卓生同埋李小姐同我介紹咁多靚嘅產品啊！我哋下一次再過嚟，拜拜。